今次我哋嚟到銅鑼灣地帶巡台啊！今日呢就係刮本日啊！咁我呢就喺1樓巡到呢個場，叫做 Chloe。咁佢呢有幾部連動嘅機台，只要夾出一盒呢，你就可以喺 A 盤有一刮；而你一共夾到3盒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喺 B 盤有一刮啦。咁呢兩部一番賞同埋副盒台呢，就最有機會出貨嘅。咁另一邊有個標準盒台都可以試下啦。咁然後近門口呢，就有個無擋板解凍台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睇下有冇機會出到3盒啦。咁就試下呢台嘅台性先，抓力好強，抓距都唔大，抽唔抽到上嚟啊？有啲可惜，頭先粒幅大啲，應該可以抽到佢正槍。唔得，空位太大，剩返個平台先。OK， 平咗，依家右邊拉一盒做檔位。OK， 正槍嗰盒都瞓低埋呢，就可以帶2樓嘅貨過嚟啦。搞掂，以去抓力同抓距嚟睇呢，應該可以吸嘅。呢個位置頂抽帶佢出嚟。OK， 過咗嚟啦，但係呢個角度過唔到喎。OK， 返2樓，重新再慢慢撥過嚟。入到大邊，反而到咗窗位，我哋試下吸過。有啲想填啲嘢去側窗，不過應該有啲困難。咁呢度唯有直拼頂抽或者吸啦。好，仲有2盒，咁我哋試下呢個標準台先。感覺呢一台比較難帶位啊。OK， 原來真正嘅防禦係投幣啊，一直回吐返俾我啊。冇啦，一下入爪深咗。下一袋啦。呢
呢個模糊檔一翻上台呢係外斜縮洞口啊，咁我希望卡洞唔好卡咁耐啦。咁我嘅目標呢就係呢一盒藍色嘅龍珠絲上啦，其他呢應該都唔係咁容易入到洞口嘅。咁依家呢係無限窗位嚟嘅，咁我習慣呢就會停個好位置先，然後呢再填補翻啲空位。咁呢個位置佢露咗少少喺洞口嗰度，我哋試下提早落爪扣底。感覺呢個目標應該離唔開呢一個位置，咁我哋就直接拉貨補位先啦。OK， 咁依家再夾目標呢，就唔會再掟返去之前嘅位啦。OK， 依家薄脱有少少入洞啦。睇落應該差隻角就落咗去㗎啦，我哋試下撥一撥上面嗰隻角。好，咁趁依家落咗洞呢，我哋填好啲位置，跟住再直拼。原來個爪太細啦，大盒少少都唔容易入爪啊！咁我見佢內雕方向呢係向右嘅，而且佢成日都脫爪，我覺得可以直拼。OK， 果然唔會雕去後邊啊，所以觀察內雕嘅方向呢係好重要嘅。OK， 第三盒呢，感覺都係呢一台比較有希望。咁我試下倒爪抽初音出嚟啦。喂，做乜滑咗落去？好啦，咁我就夾你啦。咁呢，就想辦法帶咗佢過嚟，再揾機會。咁呢一台呢，2樓頂抽呢係好大位嘅，不過1樓呢，正常入爪呢係好刁嘅，所以一定要拉檔。頂，玩弄我感情，我又落返去。OK， 初音翻出嚟啦。呢下唔得，直夾會丟嘅。咁呢台性係唔差嘅，所以就慢慢帶啲貨出嚟呢。出貨呢，只係時間嘅問題嚟嘅啫。No God! No God, please no! OK， 目測呢一台呢係最後希望，希望早啲可以脫離呢個追刮嘅地獄啦。咁
咁中間呢一盒 Overlord 女角呢，係最有機會出貨嘅。唔得，依家俾左右兩個門神卡住咗。試下吸角吸佢出嚟。OK， 抽埋佢出嚟呢，就可以慢慢解凍啦。咁呢度呢，甩爪呢要非常之小心。如果我勾到呢一個長口落嚟呢，應該就唔使玩噶啦。OK， 漫長嘅解凍時間啊！我依家幾乎入晒洞啦，我試下吸過去解。唔得，吸角太難脫啦。唉，呢個就係警告大家，千祈唔好追刮啊！機會嚟啦！依家真係差一隻好少嘅角，我依家就攞長盒嚟撞佢。哦，太好啦！終於脫離個追刮地獄啦！B 盤獎品更加吸引啊！我而家試下刮。呢台刮數剩低唔多，配得好好啊！而且獎品都唔錯，我哋嚟挑戰一下。印象中以前係無擋三角洞嚟嘅，依家啲機呢洞口越嚟越大，玩落都比較舒服。咁就吸力非常之強啊！相信出2、3盒唔係啲咩問題。吸角台入爪嘅話呢，通常都係大內雕嘅。可唔可以翻到佢出嚟呢？上咗擋板啦，可唔可以甩打？唔得，會轉爪太危險啦，喺前面吸啦。入晒洞啦，背一下應該搞掂。搞掂。我夾物夾唔夾到呢？窗位有啲空，隨便小試啦。呢下吸得太深啦。
感覺呢盒長盒係越唔過嘅，我哋隨便試下啦。你扣薄有脱，不過太遲脱啦。訂咗去側窗，不過都好，填補咗個空位。側窗要再企直少少，方便帶2樓嘅盒過嚟啊！依家呢個台面或者可以試下推背景嘅落嚟。撩唔到啦，試下推白帶過嚟啦。有少少擔心會跌落正窗，慢慢撥後面隻角，撥佢落嚟再處理。夾2刮2，得返18格，有8個獎，我就唔信我今日咁黑仔啦。